Hello，大家好，阿廉啊！今次咧喺呢條片咧，我會介紹我一個新嘅玩具嘅。咁係咩呢？呢個就唔知大家見過未咧？呢個就係舊嘅 Google Cardboard 嚟嘅。咁咧我就買咗一個新嘅嘢。咁咧佢送咗一個手掣啦，呢個唔重要嘅。而重點係咧，等一等啊，就係呢一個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？呢一類型嘅玩 Virtual Reality 嘅 Gears 啊，咁可以點樣用呢？咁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咁點解會買呢個呢？其實同 Google Cardboard 咧係好類似嘅。咁我原本呢一個呢，就紙皮版啦，就最 basic 嘅，就我自己落咗一個化妝棉啦，就為咗唔好俾自己吉到個鼻嘅。咁後尾呢，都係覺得其實呢個幾唔方便嘅，因為佢係冇唔支援近視嘅，咁即係如果要戴埋眼鏡用呢，塞個眼鏡喺度呢，佢會限制咗個眼鏡嘅 size 啦，咁係非常之唔方便嘅，同埋佢個 lens 嘅 size 呢比較細呢，都係唔係咁好用嘅。咁呢一個呢，新嘅就其實呢啲嘢都係淘寶買翻嚟嘅啫。咁呢一個幾錢呢？港幣100蚊多啲啦，人民幣98啊，好似係咁。咁呢一隻呢，佢就已經有海綿啦，跟住頭帶就咁樣啦，戴落去就會舒服啲嘅，同埋個 lens 大啲，係真係非常之重要。而且呢一個係佢支援近視88度以下，只要你近視唔超過唔記得68定88啦，你近視唔超過呢個度數呢，就好正常睇嘢冇問題嘅。咁入邊就呢一個位放到唔知幾多寸至幾多寸，好似係4至到6.5寸 size 嘅手機啦。咁聽到手機，大家其實好多人都未聽過，唔知道呢啲係咩嚟嘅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就會示範俾大家睇係點樣用嘅。其實 Google Cardboard 呢，不過呢個盒都唔可以叫 Google Cardboard，應該或者咁講啦 ，Virtual Reality 嘅 device 啦，除咗 Oculus Rift 啊、DK2 嗰啲之外呢，呢一類用手機 mon 嘅呢，可以點樣用呢？其中一個用法呢，就係最簡單嘅，就係用手機啦，玩翻手機嗰啲 VR 嘅 game 嘅。咁另一個比較進階啲嘅用法呢，就係用佢嚟取代呢個昂貴嘅 Oculus Rift 嘅。咁可以點用呢？咁首先呢，就係將電腦嘅畫面 stream 落去手機啦。咁大家會見到我而家手機同電腦嘅畫面係一樣嘅。然之後再用另一個程式呢，將手機 signal send 落去電腦嘅，跟住呢，我就可以點呢？睇住啦。跟住譬如開 Minecraft 啦 ，VR 版嘅 Minecraft 啦，咁我就開咗 game 先。咁樣大家可以見到，咁我個畫面就一樣嘅。跟住我向上望啦，向下望啦，向左望啦，向右望啦，咁就可以做到呢個虛擬實境嘅。咁我哋個視野呢，就會好似自己入咗真正嘅 Minecraft 咁。咁我再帶埋上嗰個 device 度，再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OK， 咁我呢就將呢個手機呢就擺咗入我個呢個 device 入邊啦。咁俾大家睇一睇，咁入邊係兩隻眼唔同畫面嘅。咁唔知大家應該好難睇得清楚，咁我就要戴咗上頭先睇得清楚嘅。好，咁我就而家試一試俾大家睇啦。OK， 跟住呢。咁我哋喐呢個畫面就可以跟住喐啦。呢個轉個角度係跟翻自己個頭嘅 head tracking 嘅。咁我哋一樣正常咁可以平時咁樣行啦，跟住跳啦，跟住一樣可以。總之就係正常嘅 Minecraft， 不過就係個視野就變咗望正常嘅嘢會大好多咯，比起平時。就係咁嘅。咁啱啱呢就示範咗用手機加電腦再加呢個盒呢去模擬 Oculus Rift 嚟玩 Minecraft 啦。咁至於手機原本嘅 game 呢，我之前其實如果有訂閱我 channel 嘅人，可能都會有見過。我用呢個 Google Cardboard 已經玩過2-3次㗎啦。咁其實大家都唔會太陌生啦，用手機。咁我哋最後再嚟睇翻呢兩個 device 嘅分別嘅。
咁呢一個呢，就係30幾人民幣嘅 Google Cardboard 啦，就淨係紙皮，再加入邊有2個 lens 啦，大家見到嘅。咁同埋佢會，大家呢一個角度見到我呢隻手指食指見到一個黑色呢個磁石嚟嘅。咁佢出面亦都有另外一個磁石啦。咁呢2個磁石就入邊個固定嘅，出面呢個就喐到嘅。咁就用嚟改變部手機周圍嘅磁場，就俾部手機感應到呢，就可以作一個按鈕選項咁樣用嘅。咁呢一個膠合板其實佢呢度都有啦，大家見到入邊有一個固定磁石啦，跟住出邊有一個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呢2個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咁就係一個就係頭帶啦，佢就咁一條。呢一隻就調轉睇啦，咁就係連額頭頂嗰一部分嘅頭帶都有嘅，就承托力比較大，舒服啲嘅。同埋呢一個就淨係紙皮啦，同埋我自己人手加上去嘅化妝棉就防刮鼻嘅。咁其實戴落個舒適程度都唔會揞到啦，都叫舒服嘅。但係呢一個呢，完全海綿。我啱啱有冇講到呢？呢一個幾錢呢？就係90幾人民幣啦，呢個30幾人民幣啦。相信爭60人民幣，大家唔會覺得有分別，一定買呢隻嘅，絕對唔會買呢一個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呢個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個 lens 嘅，大家就咁睇已經見到佢個嗰個叫 lens 嘅中文係咩？我唔記得咗。總之就係 lens 嘅分別啦。咁呢一個就支援埋近視，就算你有近視或者遠視都好啦。我俾我阿媽試過，佢有遠視兼老花，咁戴落呢個呢，睇落去都睇得好清嘅。但係呢一個呢 Google Cardboard 呢個就一定要戴翻原本副眼鏡，如果唔係你睇嘢就會好朦，乜都睇唔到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呢一個海綿真係幾舒服嘅 ，OK 嘅。不過呢個 product 佢都仲有一個缺點，就係佢個鼻呢一個位呢，其實呢度幾尖嘅，我覺得睇你戴得好唔好啦。如果你戴得好嘅話，其實個鼻唔會掂到呢度嘅，咁就冇乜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會掂到嘅話，呢度會刮鼻，最好就黐翻啲膠紙啊、棉花或者磨翻平佢啦。佢呢度係非常之利嘅介手嘅。咁咧呢條片呢一個開箱介紹呢，就大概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大家如果對於呢2個產品有咩疑問嘅話呢，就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啦。咁產品買翻嚟個連結呢，淘寶嗰條 link 呢，我就唔會俾大家嘅，因為我唔會幫佢宣傳嘅。咁大家自己去揾啦。Google Cardboard 呢個 key term 呢，大家應該 search 到嘅。咁另外點樣連落去電腦啦？嗰一方面 program 方面嘅嘢呢，我遲啲就應該會做一個教學嘅。咁我暫時就唔會公佈住嘅，當係秘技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冇啦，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